山頂餐廳，哇，好貴㗎噃！啊，唔使你請，我意思係使唔使去到咁貴嘅餐廳啊？係，聽日情人節我明。喂，小丸子啊，其實咧一直以嚟咧，我都有啲嘢想同你講㗎。我哋識咗都有2年啦，係咪？我覺得你好好嘅，你成日都體貼我，都好關心我。所以咧，我有啲嘢想同你講就係咧，其實咧，我一直都當你係我細妹嘅。我唔係真係咁鍾意你嘅，你明唔明啊，小丸子？喂，小丸子，小丸子，喂，搞錯啊！最重要關頭，收我線。咁講，其實我都係話。明嘅，聽日情人節，佢又冇男朋友，我又冇女朋友，咁有時啲嘢唔可以勉強噶嘛，啱唔啱先？唉，諗下，我都幾10歲人，一個女朋友都冇，究竟情為何物呢？即係仲亂過我啲頭髮，成一個人諗下都幾孤單嘅。喂，我哋做乜收我線啊？我冇收你線喎。聽日係嘛？都好啊，聽日橫掂啊，大家都未有着落，咁又咁啦，係咁樣啦，咁樣啦，係啊。喂，頭先好似話你請我係咪？各位女士，我講個秘密俾你聽，其實男人係易追過女人嘅，就好似頭先嗰位男士咁樣，佢覺得孤單寂寞。其實好多男人都好 lonely 嘅，即係部分咧就唔代表全部啦，係咪？即係部分嘅男仔咧會覺得咧長期咧一個人咧會覺得有啲寂寞嘅，尤其是啲宅男啊。愛情嘅心理學家曾經研究過，得出嘅結論就係發現，原來男士比女士更加容易有孤單感啊！今日講到呢度，如果想知多啲嘅話，不妨電郵俾我。